好，今日維修呢一部係日本機，日本雪櫃。講而家呢邊我係接緊先。講經過多番測量嘅話咧，呢個部分輸出嚟嘅出咗問題。呢個部分裡面嘅話咧，就包含咗一個風扇同埋嗰個發熱線，即係用冰嗰部分啦，一開一停啊。咁你會見到呢隻機貴就貴在人哋質量真係靚，一分錢一分貨。講頭先我都拆開裡面睇過，線路結構非常之複雜。當然我都唔介意俾大家望一下嘅，呢隻機佢貴係有道理㗎，起碼最少襟用先。睇翻呢個部分係管理嗰個壓縮機部分，呢個部分咧係管理嗰個風扇部分。呢個部分咧係控制電路、控制製冷部分、感應製冷部分。咁最後呢個嘅咧係變頻部分。講佢亦都係連接咗主板裏邊嘅，佢亦都係一個電源管理部分嚟嘅。呢度有一個獨立嘅開關。咁你會見到呢度嘅所有雙灑，見到幾多個雙灑？有高溫保護、低溫保護，左邊嘅冷凝器，右邊嘅呢個叫凍庫，係啦，佢分別都有雙灑嘅，唔同嘅部分管理唔同嘅部分。頭先我哋拆嘅部分咧就係呢個部分啦。呢個部分嘅話咧就有兩走線，咧就入咗呢邊嘅部分。呢邊嚟講嘅話咧係個電源嘅管理，將個電源管理電源嘅升壓低壓。講睇佢呢裏邊嘅話咧，佢係用緊係12瓦嘅風扇嚟嘅，220。經過塊板嘅話咧，就轉咗出去咧，就用12瓦嘅風扇。經過呢個部分再繞翻入去。呢度有兩走，呢走咧係右邊手攔咗你右邊手嗰個保線，呢邊係左邊手急凍。我哋而家整咧就整急凍呢個部分，所以呢個部分出咗問題。啱嗰邊就而家駁緊線，同埋發熱線嗰部分都要換，要同佢重新處理個漏水部分啦，同埋雙灑換埋兩個雙灑傳感器。咁應該係都係喺呢個部分啦，因為佢呢條線咧喺呢度過嚟。黃色嘅呢兩條嘅入咗嚟嘅話，應該係呢兩條，或者係呢兩條。當然係詳細，我哋要逐條跟啦。但係見到嘅話咧，佢所有嘅流線部分全部都走向咗呢個控制器，由控制器方面去管理。呢個部分只係負責電源嘅部分，呢個部分係管理咗壓縮機嘅開關、風扇嘅開關，同埋散熱開關等等嘅部分。所以佢呢度係分工非常之明確，佢負責壓縮機，佢負責風扇，佢負責電源，佢係負責嗰個控制各個電器嘅運作。咁當然嘅話咧，佢亦都有單獨嘅保險絲嘅啦，好似呢兩條白色嘅呢兩條嘅話咧，佢就係發熱線嘅；黑色呢兩條咧就係控制嗰個保險嘅。電源由呢邊過咗去之後嘅話咧，入翻裏面個保險就出翻過嚟之後咧，就去翻呢個電路板度。所以當佢裏邊其中有一走線斷開咗嘅話咧，佢嘅電就冇辦法經過呢個部分再去翻呢個部分。係啦，嗱，咁樣嘅講法，你哋會唔會好清楚明白到？即係電源部分、控制部分，呢啲係嗰個雙灑，唔係嗰個叫保險同埋發熱絲部分，呢啲係雙灑部分，非常之明確呢部機嚇。所以呢啲機人哋貴就貴咁樣啦，大佬，淨係塊板啊都過千啦，大佬。
所以抵人哋賺錢嘅，你冇辦法。點解咧？你見到人哋個線路複雜，你買 Made in China 嘅嗰啲機，你幾何又會見得到有咁複雜嘅電腦啊？係嘛？一個件負責一樣嘢，一個件負責一樣嘢，佢就負責變現，佢就負責控制部分。呢個就中間嘅話咧，亦都有個斷流器，萬一出咗咩故障嘅話咧，佢有個斷流保護，係啦。所以呢啲機貴係有貴道理嘅。你企嗰啲大陸嘅國產機度，你係見唔到好多條線路嘅，大佬加埋都係4-5條嘅咋。你睇下呢度手埋，起碼有50條啦。好啦，要做嘢啦，唔做就冇飯食。維修蝕貴，鎮雲電器維修55311921。